個相提日月，曲手去保護佢自己啦。咁我頂爭啦，頂爭嘅時候，你有冇諗過對方都會打你咧？對方唔得淨打你喎，仲可以攝馬縮我喎。嗱，講一講我哋個相提日月呢部分咧，其實針對咩咧？一樣嘢，一個問題啦。咁有啲朋友咧就睇咗呢段嘅時候咧，雙弓插花就會話啦，相提日月好難喎。因為當如果我打啦，我要閃身咁樣先至可以夾到爭喎。咁跟住咧就如果我夾完爭之後，我頂佢啦，頂爭佢走咗喎，點會做到第三下動作？我撳低佢啊？咁樣呢啲問題，咁呢個問題咧都問得係相當之合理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講翻一樣先。咁我哋喺呢一個相提日月咧，因為我純粹我抽呢個動作係根據咩咧？你虎鶴雙形嗰度第二段一開始我哋完成咗第一段之後，一開始咧就坐，跟住半圓咁樣畫，然後相提日月啦嘛，烏鴉兩翼，雙弓插花啊嘛。咁我雙夾咧，我用呢一部分去講，呢套拳去講。咁點解會有呢個動作？咁我哋因為冇講之前嘅鋪排啦，點解會相提啊？咁樣就變咗就有出現咗頭先咧，有啲朋友就會嗰個問題出現咗啦。哇！咁我要點樣可以夾到佢手咧？咁其實好多方法嘅。我呢度講翻虎鶴雙形呢度講乜先？虎鶴雙形咧就係我嚟啦，好嘛？好啦，畫圈腳開馬個目的係咩咧？我畫圈腳開馬嘅目的就係，因為其實呢部分係講摔嘅，對方將你成個撲低嘅，咁我會制住你兩個手咯，咁我就將你摔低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如果我隻呢個勢嘅時候咧，咁啊教練我一入馬，佢就開左步。好啦，跟住我落嘅時候，我想繼續喺右邊去咧，就右邊摔嘅。所以通常你會見到，譬如摔跤啊嗰啲咧，會有呢啲技術嘅。咁冇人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如果呢邊唔得，呢邊一摔又唔得，我咁咧，咁樣攔腰咁摔佢咧，所以佢就會出現咗提坐馬，坐翻嗰個人。如果坐唔到個人咧，就跌啦。好啦，譬如我做啦，呢度坐提日月頂爭。好啦，頂爭佢咪會走咧？未必嘅喎。如果佢覺得佢個勢強，我頂爭，佢推我爭，跟住佢又可以頂我爭嘅啫喎。咁所以呢度就會做咗雙弓插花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就呢度提我咁就斷啦，係咪？斷咗就唔使打下招。好啦，當我斷我，然後頂爭打我，跟住我再一沉再落。好啦，咁如果當對方喺呢個部分，你摔我沉。好啦，正如所講啦，就係話如果我呢隻手我一提，我一頂爭你走，咁我係唔需要做嗰個雙弓插花嘅，一係我就俾你走，嗱，一係我就拖你翻嚟再打，就係功夫就係嗰樣嘢，我企喺度，你埋嚟嘅進入咗個範圍嘅時間，咁變第二啲嘢啦。但係如果你可以對方有能力同你周旋咧，走你前邊啦，係嘛？咁譬如佢咁樣，你就可以用其他嘢嘅，得唔得？咁但係喺個拳式入邊，個拳套咧就係要教你坐好個馬，點樣同對方周旋咧？就係我要練埋個下裝，練埋個短橋入手嘅時候，當對方移上嚟，好啦，我哋要走翻個鏡頭先呢邊。一入，咁變咗就會出現穿呢個部分，左運右橋、右運右橋呢部分，就唔係話我而家安排下教練咁樣做，因為配合我打嘅時候，我要解釋點解呢個動作會出現嘅啫，只不過係原因點解我有呢個動作打嘅啫嘛。
咁其實咧，拳就係講咗一個咩嘢咧？然後講緊係因果關係。佢入邊當然你要明白套拳嗰個過程。頭先講啦，原來佢咁樣先至會相提。好似你打老洪拳咁樣，嗱相提日月啦。我嗱你入嗱呢度咪下一個動作嗱一橋拳就係教你逼使你做咩啦？戰係嘛？呢啲一落咁樣戰除係嘛？咁呢啲啦，咁呢個相提點解我哋科學相要提到你呢度啊？就提咯，即係就係話你都會問噶嘛，對方打你唔通成日都係同你咁樣打嚟打去咩？縮你咁點啊？制住你二虎啊！但係當你想出拳嘅時候，縮係嘛？咁我就入馬就講咩啊？下盤落地就見真功啊嘛！睇下邊個功夫好就講腰馬咯。嗱縮。唔得，腰馬好做呢邊係嘛？跟住再入，咁咪自動入咗嚟咯。嗱，咪都喺呢度啊。嗱，上翻嚟咪即係呢度咯。咁你要做到唔使睇，係咪？咁佢呢個手快嘅，手咪會打我咯。嗱，你又可以做翻。如果你識提橋，咪雙夾咯，相提日月咯。跟住我今次烏鴉梁翼，我喺呢邊落，然後咧側身啊嘛，咪又再相提日月咯，再過爭咁樣梁翼咯。呢個都梁翼嚟喎，係嘛？跟住嗱呢度咪我依下插花我就咁插啦。呢度相提日月夾啊，一樣得㗎。我有咗相提日月同埋烏鴉梁翼之後咧，我原來可以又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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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，係咪？跟住再上翻嚟，咁夾咁頂咁打咁落咁頂插花，咁樣都得㗎喎。我淨係講相提日月、烏鴉梁翼、插花呢3下啫，得唔得？都好夠玩㗎咯。